大家好，我係廣東嘅豆汁。咁今日呢，我邀請咗一位特別嘅觀眾，唔係特別嘅觀眾，係特別嘅嘉賓。咁佢就係我哋嘅新頻道廣東的馬桶人啊。咁其實佢就係我嘅細佬開嘅一個新頻道。咁目前呢，淨係得7位訂閱者嘅啫。咁呢，希望大家多多訂閱佢啊。嚟做個自我介紹。我就係廣東的馬桶人，大家多多介紹，請訂閱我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要玩嘅遊戲呢係森林中嘅99個夜晚，前排好興嘅。咁呢，廢話唔多講，我哋直接開始遊戲。咁呢，等我哋廣東嘅馬桶人入嚟。咁喺視頻開始之前呢，咁呢呢次視頻我淨係會叫廣東嘅馬桶人叫做我細佬。咁希望大家多多包容啦嚇。加油！喂，追翻！追！好啊。好啦。今次呢，我裝備咗一個職業係木工啊。咁一開始就會有一個2級嘅斧頭。咁呢個遊戲其實最主要嘅玩法就係生存到去99夜。咁呢，因為視頻最多可以65分鐘，所以我今次應該唔會可以去到99夜。我哋上次突破咗1個鐘都唔夠100日。係，咁如果大家想睇我細佬嘅視覺嘅話呢，其實可以去佢嘅頻道，亦即係廣東的馬桶人嗰度睇下佢嘅視覺係點樣嘅。喂，你收集食物啊？好嘅，仲斬緊樹，因為我呢個係2級斧頭，斬得快啲，所以你負責收樹。咁你有時候就斬我嘅時候就攞嚟好多兔仔嘅。兔仔嘅話，其實喺呢片區域算係好多，但係之後就會有狼。哦，度有狼啊 ！Yes， 有兔仔腳。等陣，狼啊！等陣。Wait a minute，就係狼衝住我嚟。好啦，我哋回收咗珍貴資源，兔子腳先。要知道呢個地圖有超多狼。同埋呢個地圖嘅樹木真係永遠都用唔晒，除非你唔斬啦。你問我兔子腳有咩用？咁呢，其實呢，喺第1晚過咗之後呢，咁呢兔子腳就可以同一個商人換取啲一啲嘢。咁我一定會換好袋子啊，可以裝15個物品。咁呢，應該大多數觀眾都有玩呢個遊戲啦。就唔使我太多介紹啦。你睇下，點解佢呢個係子彈嘅？佢呢個原本係螺絲嚟嘅，佢個樣。不過點解佢個名係子彈嘅？咁應該就係 Roblox 嘅翻譯問題啦。Roblox 嘅翻譯問題真係好大問題。見到公園啦，我前面就真係見到。帶我去啊！係新嘅區域喎，呢個叢林區域。等等先，呢個叢林區域唔適合我哋行過去，太多陷阱啊！有野豬添啊！等等先，野豬唔適合我哋掂，有狼添，狼唔適合我哋掂啊都。呢個係煤炭，好啊煤炭。細佬，你快啲攞木頭升級啊！哇！有隻着住紅色頸圈嘅狼追住我。呢個哇！咁啱嘅，公園隔離就係呢個基地啦。我哋要入去救裏面嘅小朋友啊！嘢食嘅話我冇。哇！矛啊，係矛啊！最強武器唔係最強武器，係前期最強武器矛。好少，真係好少嘅攻擊就已經可以捅死一隻狼啦。快啲返嚟！唔緊要，第1個夜晚係唔會有鹿。有啊，啱啱出現過。嗰個只係一個擺設嚟嘅咋，佢第1晚係絕對唔會攻擊嘅，係第2晚先會開始攻擊。好啦，哎呀，冇食物啊，點算啊？你啱啱又唔攞？唔緊要，2下篤死一隻兔仔。食物呢啲嘢 easy peasy lemon quitty。呢度
穿過。OK，我哋而家有2個兔子腳啦，平分咗。我都細佬有喎，你快啲我都有喎。細佬，你快啲去收集食物，我要斬樹。我啱啱都攞咗一個兔子腳。細佬啊，其實咧呢個附近咧有好多個叫咩咧？好多個斬過嘅木頭都冇攞，你聽日去攞一下。睇下先，哇！有啲卡，又係兔子腳。其實兔子腳其實真係超級容易獲得，所以一旦兔子腳多起嚟嗰陣時咧，就會太多，跟住冇晒啲肉。第一個小朋友已經知道地點啦，就唔使睇肉啊！嗰啲肉啊，殺咗之後又唔攞喎。OK，有5個肉啦，快啲返去。哇！今日餓到死一死咁樣，快啲食一下。食一嚿。OK，數完。盡量唔好用衝刺啊，因為衝刺佢我哋會。食晒嘢。眨下眼就唔見。哎呀！商店人。商店嚟啦，咁我哋快啲俾兔仔腳佢。今日爭取睇下得唔得？爭取睇下得唔得有嗰個狼皮啊！我需要支矛喎，如果你揾到矛，可以補充。我有矛喎，但係我冇辦法跌落。如果你揾到一支狼殺死咗佢，死咗佢。我攞皮，你快啲攞肉。哎呀，死緊啦！其實我唔係好擅長用矛啊。肉你都係唔好殺，你都係唔好殺嗰啲狼啊！你殺翻嗰啲兔仔好過啦。我覺得我要斬木啊！細佬，你快啲去種樹苗同埋斬木頭。種樹嘅話，你大概但我想斬。你收集好多個樹木，然後呢，其實你要收集好多個樹木，然後一次過種晒喺同一個位。哇！嗰度咁多個唔得，我嗰度一定要攞。如果見到涼皮俾我，我要好袋紙啊！然之後收集超多個樹木。OK。冇乜好嘢。哎呀，我啲傷啊，全身都傷晒。我再俾人攻擊個3下就要死啦，點算啊？你唔好殺狼。唔好揾狼住。其實有個一堆嘅木頭你未攞啊，一堆㗎。你唔好斬木啦。其實我有好多。你攞食物。應該要我攞啊。你攞食物啦。你而家係換咗優秀斧頭定係好袋子啊？優秀斧頭。咁樣嘅話，你係咪冇好袋子啊？冇好袋子，咁我攞食物同埋嗰啲好啊。我建議你斬木咯。你今日睇下得唔得升級到去5級一個營火。我要出去遠途去揾一下有冇煤炭。再次殺狼。你喺嗰度好似更新咗個叢。又係冇嘅。啱啱嗰度好似更新咗好似。係啊，叢林地形啊。哇！咁多嘢嘅，嗰度好似有啲馬騮，不過隻岩應該就係有啲尖，好似俾作者改過核突咁。如果有嗰個紅色嘅斧頭，堅強斧頭嘅話，咁就好啦。堅硬斧頭大概係我見過最好嘅嘢。之前有一次攞到電鋸，結果死咗，所以冇得玩。嗰個電鋸係超級勁嘅，一鋸死，如果一鋸嗰啲嘢全部即刻死。兔子腳而家係廢嘅。75% 啊！夜幕逼近，今次係會有鹿嘅，不過出現嘅頻率唔係好頻繁，同埋我想要整嘢啦，我覺得要開始整嘢啦。我聽日要斬多啲木。同埋呢，你幫我收集多啲螺絲啊！哇！呢個係咩啊 ？Steamman 隨機優惠1次升級，哇！成功嘅機會係11.1%。我真係唔想要啊！我食緊啲紅嘅。你快啲啦！跳過。點解你有動畫我冇嘅？唔緊要。睇下先，有冇鐵啊？細佬，你幫我攞啲鐵，同埋啲木你唔好全部放晒。你唔好全部放晒營火嗰度。死㗎啦！冇留意到我又餓啊！咁快啲食。都係盡量唔好用衝刺狀態。
太消耗能你量。聽日負責斬多啲，然之後我就負責平均擺一啲木頭。我需要5個木頭啊！我聽日就平均擺一部木頭落去依部機嗰度，然之後聽日再平均擺落去嗰個螢火嗰度。哇！有新嘢喎，補給廠。我覺得我哋都係要專注於整呢個先，同埋你幫我收集5個木頭一齊攞。我知啊，走啦，我要收集。哦，我跑得有啲慢。附近都冇木頭啦。細佬話：其實你有冇種樹㗎？有啊。有，點解我感覺唔到嘅？哦，有木頭啦！快啲斬到嗰啲樹苗消失咗，咁就得啦。種，斬樹木。以後斬完樹呢，連埋嗰個樹苗攞出嚟啊！又有好多樹苗。我感覺我哋而家已經你而家必須收集啲肉啊。我感覺點解而家已經好長時間啦？因為我有啲驚我影片錄得有啲太長，跟住就唔俾用啦。所以我哋都係快啲啦。可能我哋最多去到第5日，唔緊要，第5日都係第5日。但係咁快就第5日？係啊，可能之後我睇下得唔得解鎖。但係我可以錄1個鐘啊嘛，65分鐘啊嘛。係啊，但係佢唔得錄咁長嘅時間，所以如果希望見到下一個視頻係錄99嘢嘅話，可以請多多點讚同埋訂閱我嘅頻道，亦都多多支持廣東的馬桶人。我哋要快啲升級螢火啦！斬住。升級工作台，然後睇下先。好多嘢啊！我哋整個太陽表盤啊，唔得啊，要5個鐵啊！細佬，你俾5個鐵我啊！原木。我揾唔到鐵喎呢度。定係得9個呢個木，9個木嘅話，好似整唔到啲咩喎。補給箱啦，我哋買一個補給箱。OK。佢係一個，哇！我唔小心喺度放咗喺度，唔緊要。都可以。呢個補給箱係點樣㗎？呢個係如果喺螢火裏面獻祭品嘅話，就可以獲得效果。如果玩具呢？玩具冇。已擁有雨水會減慢螢火嘅速度，跟住保證聖誕節狂風會第3夜來。第3夜啊！第3夜又會有呢個。太遲了！哦，唔得啊！佢呢個，我最多係呢個雨水。咁雨水嗰陣時，等到佢落雨嗰陣時先用啦。不過應該視頻嘅長度去唔到落雨嗰陣時用。我哋快啲收集食物。呢個矛係真係好用啊！篤兩下就死。哥哥，我哋下一條視頻，即係下一條視頻嘅話，即係得去到即係半日啊，即係嚟去到落，即係落。咁樣嘅話，我要睇下點樣可以去切換一下喎。我知道啦，你就咁畫下面嗰條畫啦，畫走啦，然之後再即刻撳翻嗰個開嗰粒紅色嗰粒嘢啦。咁樣嘅話就有啲講唔清。之後就即刻，唔係啊！佢唔會咁快消失，即係唔會咁快退出遊戲。即係你翻去嗰度唔會咁快退出遊戲。好，我哋而家有4個鐵啦，但係都係唔夠啊！仍然。我哋而家進度淨係得4，同埋等級淨係得4、86。我哋錄完呢條視頻繼續玩啊嘛。可以嘅。太餓啦，唔得，食個牛扒先。等過完呢晚之後，應該差唔多可以做個結束啦。開個補給箱，我以為呢個係可以俾㗎，俾嘢佢。下條視頻真係好期待。當呢一晚結束之後，就要結束呢次嘅視頻。天空着火 ，Oh no！外星人。唔係外星人啊，流星雨啊！
救命啊！天空着火係咩意思？流星雨啊！我哋去嗰度啊！我哋去嗰度啊！嗰度會有啲外星嘅嘢。唔係一樣先係。流星雨在各地。哇！等先，你殺咗佢先，殺咗佢先。寄居蟹啊！長矛之擊，肉淨係普通嘅肉。快啲走啊！呢度係灼熱之火嚟嘅。死緊啦！我哋要快啲翻去啊！有2隻狼喺度追緊我啊！快啲翻去啊！我而家要繃帶啊！繃帶啊！哦，而家終於朝早啦。而家收。好啦，咁今期嘅視頻呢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想睇下一期視頻，記得點讚同埋按訂閱掣啊！我未過嚟訂。記得大家。同埋記得多多支持呢位新嘅頻道。咁啊，我係廣東嘅豆汁，我哋下個視頻見啦。拜拜。拜拜。